仔啊，你幾點鐘落船啊？我煮緊飯噶啦。仔啊，你究竟去到邊啊？我就嚟連啲餸都煮好噶啦。由高空可以睇到宏福苑有至少5座起火。電話暫時未能接通，請。喂，媽子唔係食飯咩？做咩？出去做咩？咁暗唔開燈嘅？做咩？你個衰仔啊！我俾短信你，你又唔覆我；我打電話你又唔聽，你係咪想嚇死我啊？我啱啱落水嘅時候唔見電話，唔會啊嘛，sorry 咯，唔見咗電話。唉，食飯啦，嚟食飯，走。